睇手機咧已經係我哋日常生活咧必做嘅事，好多人一睇咧就睇幾個鐘喎。其實睇得多，雙眼咧就會變到好攰啦，仲蒙蒙地添。咁如果唔理佢嘅話咧，個視力咧一定會受影響噶喎。Danny 醫師啊，咁其實咧睇得多手機啦，喺中醫角度咧對健康有咩影響咧？好有影響㗎。咁我要同你講下《黃帝內經》入邊講咗4個九字啦。咩叫4個九字咧？我哋有九行傷筋、九座傷肉、九臥傷氣、九視就傷血。即係話咧，你睇得嘢耐咧就會傷血。傷血會點啊？喺中醫角度，血咧屬於陰，係屬於物質。咁如果你經常睇手機睇得好耐咧，我哋就會陰虛。陰虛會點啊？會有虛熱虛火啦。虛火咧就會有生瘡啦、眼火爆啦、生冷挑針啦，又或者個人比較敏感啦，即係啲虛火嘅情況產生嘅嚇。咁但係會唔會有啲咩方法可以幫到手咧？嗱，我哋有一個穴位咧叫風池穴，就係對我哋隻眼嘅。喺我哋易學嘅角度咧，風池穴咧係屬於凹，係屬於離卦。咁而眼咧亦都屬於離卦，所以我哋可以用風池穴去幫隻眼。風池穴就喺我哋個耳仔有嚿叫圓骨後邊有個凹位嘅。右邊風池穴咧就管左眼，左邊風池穴咧就管右眼。咁當然你明目就兩邊都撳啦，撳落去有冤放鬆，有冤放鬆，做1至3分鐘就可以有個明目嘅作用。明白。咁除咗穴位之外咧，會唔會有啲咩食療咧可以教俾我哋家庭觀眾咧？有一個就好常用嘅，就係桑葉菊花茶，即係焗水飲就得㗎啦。咁呢個花茶嘅功效咧，能夠疏風清熱、養光明目，咁能夠令到我哋經常睇嘢，令到隻眼有疲勞呢個嘅情況咧，能夠舒緩㗎。咁呢個方法咧都好簡單喎，等我咧得閒嘅時候焗嚟飲先。唔該晒 Danny 醫師。不過講到尾咧，想護眼嘅話，都係睇少啲手機為上策。